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睇下頻道，我係 Johnny。經咗3-4個月嘅時間咧，業主終於喺今日收樓啦。咁呢個地點咧就係 Belgravia Place。咁轉頭咧，我哋睇下個單位啦，咁順便睇下參觀埋個會所。咁有時間咧就訪問下個業主，究竟點解會買呢個 Belgravia Place 啦。咁而家入到會所入邊咧，我個客咧而家準備就係收啦，辦到程序咧，我哋就上單位咯。跟住領向，恭喜晒！今日收樓啦，我哋睇個單位，呢個係有個獨立廁所嘅，有個櫃嘅。我係睇到海喎，呢個私隱度好高。咁就係廳啦，咁呢個就係房啦。因為要拆咗。呢個同我哋之前睇嘅一樣，咁上邊有間餐台啊，餐台，咁啊洗衣機向呢個位置，咁你可以晾衫就喺呢度咯。咁啊而家收樓好似係程序就完成咗啦，咁啊轉頭問問個業主究竟個感受係點啦？收到個景好靚咯，同埋阿 Johnny 有齊翻佢揀樓嗰時有齊翻個有啲種戶型啊咁樣咯，咁就本來冇留意嘅，咁就都好彩佢齊一齊咯。景觀同內容都唔係交通方便咯。咁成個過程你覺得點先？成個服務啊，咁Johnny 之前都即係未揾佢買樓嗰時都問佢啲意見嘅，咁又經其他 agent 嘅，都冇話真係俾生意去做嗰時佢都有答我個問題，我覺得呢樣做係最好啦。不過我自己都覺得，我又唔係俾生意去做，咁其實自己都有少少唔好意思嘅。咁按揭嗰方面都 OK 啊？按揭同事幾好喎，我 feel 到佢一個斯斯文文嘅。恭喜晒你！今日條收樓片就嚟到呢度啦。而家 Belgravia Place 咧1期、2期仲有少量單位，不過真係好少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約我去睇樓啦，大家參觀一下。多謝晒。